下一位。哎呀，揾住玩下壽仔下佢點啊？下一位啊！我真係過嚟見工啊！乜？你我哋讀書未啊？見工我而家收夠10倍稅喎。真係過嚟見工你，唔係獎你嘅老闆，唔呃你啊！過嚟坐落去啦！你有冇攞隔你過嚟啊？啊係喎，差啲唔記得俾你。嚟，老闆。你做過3樣嘢啫喎。係啊。你導出嚟做過3樣嘢啫喎。冇錯啊。過嚟介紹下你自己做過咩先啦。嗱，咁好犀利啦！咁電腦編程，仲有，嘿，總之與電腦有關嘅乜都唔識啊！屌嗱聲嚟，你乜都唔識，不客嚟見工啊？混吉啊！出去！嘿，你咪出去咪出去，好有寶啊！走咪走。喂，客服，啊，哇，你今日收購咗萬達集團啊？哦，咁得啦，我今日會準時到噶啦。咁係咁先啦。呢仔，行返嚟。嗱呢仔，嗱你依家正式俾我公司錄取咗啦。哇，咁好啊！係啊，喂，我啱啱聽到你打電話，有人打電話俾你，咁咪你舅父嚟嗰個？係啊。哇，好似聽到話收購咗，你舅父收購咗呢個萬達公司喎。佢啱先俾電話我，叫我過去食飯啫嘛。咁犀利，你舅父嚟㗎？係啊。係咪親舅父嚟㗎？親到不了。親到不了。喂，我講嗱，我公司咧啱啱有份合同咧，想同萬達公司簽嘅一份合同。哦。我而家你舅父收到啦，收購咗萬達公司啦。咁你如果今晚要食飯咧，同你舅父傾傾，都係我簽咗一份合同，得唔得？得，冇所謂，只要喺我舅父面前囉嗦俾佢哋，佢乜都聽晒我話啦。咁工資方面係點咧？嗱，咁啦，工資方面咧，我睇你細細粒都幾靈精幾叻。嗱，工資方面咧，我俾2萬蚊個月你，仲要咧簽成呢份合同咧，俾佢主任你追蹤。哇，多謝老闆，多謝老闆。咁啊等你先得啦。咁你喺坐低飲定茶先啦。唔使，我趕住同佢舅父度食飯啦。咁冇所謂，總之你同我舅父合作方面，我同你搞掂我啊。好，辛苦你師傅，多謝晒師傅，後等你消息啦。好嘅。翻嚟，拜拜。喂，兄弟，喂，啱先嗰度唔該晒喎。屌得啦，總之今晚要女有女，要走有走，唔得啦，我搞掂晒，係多謝你先。